一食飯，但係勝負身家得2蚊，出門後向前走，冇人知我身無分文。好彩仲有班朋友，朋友求你打救，救唔救急你可唔可以借住唔夠？朋友話借錢都會幫忙幫到你，我話朋友唔好嬲，先唔好搖頭擺尾，請你聽埋我呢個道理，請你過嚟睇我屋企，我屋企都幾企理，我借完唔夠唔會走咗你。點解你淨係得一堆藍色衫喺屋企？其實我自細就中意藍色，呢個係天空嘅顏色，望住天空嘅小白雲，我感覺似遠離人群。細個啲人笑我唔中意着裙，中意着衫唔通咁就好過分。朋友聽完我嘅身世，借我5嚿水制唔制？哇！我屌你老味閪！又話係 friend 幫手諗下計，喂，乜都唔講急就走，我都係唔去食飯，係時候返屋企唞一唞。返到屋企好鬼肚餓，咁啱妹妹話要上禮坐，借唔到錢又冇錢開飯，唯有攞啲藍色衫任佢揀。我中意藍色同我一樣，晴天係佢最愛嘅氣象。細個成日驚驚又怕怕，又話要抱抱冇打打，而家大個就中意上網識新朋友，當佢唔見，唯有叫佢小心身邊